類風濕關節炎咁計啊。類風濕關節炎嘅人咧，好多時就要食一種嘅類固醇藥物叫做 prednisolone 啊。prednisolone 咧係一種人造嘅藥物咧，一種 synthetic 嘅藥物咧，就去模仿咧我哋身體嘅皮質醇啊，即係 cortisol 咯。cortisol 係咩嘢咧？ cortisol 咧就係我哋腎上腺分泌嘅一種荷爾蒙啊。咁腎上腺咧就係話我哋嘅腎臟上面咧有個好似戴住頂帽咁嘅三角形咁嘅結構，嗰個就係腎上腺啦。嗰個腎上腺其中一種主要嘅荷爾蒙咧就係 cortisol 啊，皮質醇。咁皮質醇個作用咧，主要就係話愛嚟咧，就幫我哋咧喺一啲即係危險嘅環境裏面脫離嗰個險境。咁譬如話，即係當你而家打仗咁計啦，突然間有架自殺式無人機向我飛嚟，咁我一定要走啊，係咪先？嗰下咧，咁就會個皮質醇會分泌量咧就會突然間升高好多噶啦。咁個效果係乜嘢咧？幫我去逃走啊、保命嗰啲嘅功能咧就維持住，啲唔係保命嘅功能咧，我就刪咗佢 shut down 佢先，因為危機當前啊，保命要緊啊嘛，即係話將所有嘅能量咧就集中咧就要逃跑咧。譬如話會cortisol 咧就會升高咗我哋啲血糖啊，血糖升高嘅話，咁我哋肌肉有多啲糖分咧，咁啊多啲力，咁我可以快啲跑咯。咁亦都咧就血糖升高嘅時候，令到我哋嘅腦咧就會多啲能量去使用咧，就清醒啲，咁集中啲去揾地方走啊嘛。咁邊一啲功能會被壓抑啦？譬如話一啲我哋身體嗰啲發炎反應啊，如果我哋有個傷口喺度，譬如界傷咗啦，界傷咗嘅話，咁周圍咪會紅啊、腫啊、熱啊咁樣，紅腫熱嗰啲反應其實就係一啲發炎反應，咁佢唔係冇意思嘅喎，亦都唔係唔好喎。紅腫熱呢啲發炎反應咧，就幫我哋嘅傷口啊快啲好啊，因為紅腫熱好多時都係血管擴張，多啲血經過嗰啲位置，咁啊快啲修補佢，快啲好咯。咁但係喺一啲危險嘅環境咧，呢啲咧就已經唔係最重要啊。cortisol 皮質醇嘅作用咧就會抑壓咗呢啲發炎反應，就即係話唔好搞呢啲嘢住啊！我哋而家你要保病先。嗱，你身體腎上腺素產生嘅皮質醇同你食落去嗰啲 prednisolone 呢啲類固醇咧係一個平衡點喺度啊。實質上嚟講咧 prednisolone 咧佢就係人造嘅藥物啦。咁但係個樣咧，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圖咧，就同佢先然產生嘅 cortisol 皮質醇咧個結構係差唔多啊。即係話我哋做呢隻藥出嚟咧，就係模仿皮質醇，個身體咧就話俾佢知，嗱呢隻都係皮質醇嚟㗎。咁佢有相同嘅作用嘅。一個人就有類風濕關節炎，佢需要長期食 prednisolone 呢隻類固醇藥物嘅。你長期食呢隻藥物嘅話，咁個身體就知道，原來已經有皮質醇咯。其實係 prednisolone嚟嘅，唔係真正嘅皮質醇。咁但係佢以為係啊，咁所以咧身體咧就會產生少一啲嘅皮質醇出嚟。咁你可以當咧個身體個腎上腺咧就好似瞓着咗咁樣。咁而家突然之間你停咗嗰隻藥，咁可能你即係自己聽咗某啲人講話呢隻藥唔好喎，咁我都係停咗佢好啦。咁你突然之間停咗，就係個身體個腎上腺咧就即係佢仲瞓緊啊嘛，你好難突然即刻叫醒佢即刻做嘢嘅。咁你身體咧就突然之間唔夠皮質醇啦，輕嘅話，咁通常啲病徵咧就可能你會肌肉痛啊、周身骨痛啊、攰啊。咁有啲人咧佢血壓咧就會驟降嘅。嗱，呢一個係輕微嘅，有啲時候咧佢會引發一個即係叫 adrenal crisis 嘅問題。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個身體咧突然之間咧 cortisol 皮質醇嚴重唔足夠。咁我頭先講咗啊，就係話皮質醇咧就可以抑壓發炎反應啊。咁如果皮質醇嚴重唔夠嘅話，咁可能啲咁多嘢咧就會引發啲好犀利嘅發炎反應嘅。發炎反應咧，大家都知道咧，就係好多時係因為啲細胞因子一啲 cytokine 喺度。皮質醇咧就負責咧控制住嗰個發炎反應，唔好等佢太過分。如果突然間冇晒皮質醇嘅話，呢啲發炎反應可能啲咁多咧就可以發到好大，咁就變成咧細胞因子風暴，嗰啲血管咧就會擴張晒啊，咁血壓咧就會降到好低啊。血壓降到好低嘅話，你啲重要器官咧就冇血到噶啦，咁所以咧死亡率可以好高。咁所以咧就如果你真係用緊類固醇嘅話，長期食也好，即使你係搽啊或者噴嗰啲哮喘啊，咁如果個份量係大嘅話，又用咗好耐
外咧，亦都要小心，唔好咧就無厘啦家突然間停咗佢。第三樣藥物唔好突然間停嘅咧，就係我哋叫做咧 beta blocker。beta blocker 咧，大家可以睇下呢幾張圖啦，呢啲就係常用嘅 beta blocker。最簡單嘅，譬如話有啲人緊張啊、手震啊、心跳快咧，咁就都可以食beta blocker。咁最常用就係 propranolol 啦，一般都要一日食幾次。咁 beta blocker 嘅主要作用咧，就譬如係令到心跳冇咁快啊，心跳得冇咁大力啊，所以我都幾常用到係一啲心臟病啊，咁啊等佢減低心臟嗰個負荷咧，唔好跳得咁大力，跳得咁快。咁或者有啲人咧個心血管收窄咗咧，咁 beta blocker 咧亦都可以放鬆到血管，等多啲血咧就經過，減低嗰啲譬如心絞痛嗰啲病徵。咁因為佢有啲放鬆血管嘅作用咧，佢有時都可以用嚟醫血壓高。咁如果你食咗一段長時間，突然之間你停嘅話，咁個身體個平衡狀態咧就俾你打亂咗。咁所以如果你突然之間停嘅話，就視乎你係咩情況係食呢啲藥啦。咁譬如如果你係純粹係心跳緊張、手震嗰啲咧，咁可能啲心跳緊張情況咧就會突然間變差咗。咁如果你係血壓高食嘅話，血壓就會反彈啦。咁最大問題嘅話，如果你真係心絞痛，突然之間停咧，就你心絞痛嘅機會甚至心臟病嘅風險可能都增加咗嘅喎。嗱，總之呢三種嘅藥物咧，如果大家就係長期食住嘅話，食嘅劑量又有咁上下，咁就記住，千祈咧你想停都想停唔緊要啊，冇人想食藥嘅。咁如果你想停嘅話咧，最好就同醫生講。一般嚟講咧，我哋減藥嘅話係得嘅，咁不過咧就要慢慢減咯，即係可能用隔去幾個禮拜啊，或者由幾個月咁樣啦。咁如果差啲嗰啲劑量大嗰啲，我哋分幾個月咁樣慢慢去減咧，個身體咧就慢慢適應翻，一路好溫和循序漸進咁樣達至一個新嘅平衡點咧，咁就唔會有問題啦。好，今日多謝大家收睇 YouTube 嘅觀眾，未訂閱嘅話咧，就記住撳埋嗰個訂閱掣，撳埋個鐘仔先走。咁如果你想支持我繼續拍多啲呢啲影片嘅話咧，歡迎你都加入我嘅 Patreon。咁 Patreon 嘅連結咧就喺呢條影片下低。下次再見，拜拜。